大家好，我係超得意嘅栗子，呢個係我嘅第一條 vlog，今日帶大家體驗香港寵物嘅快樂一日，衝啊衝啊！首先，主人同我喺中環碼頭乘搭最新嘅寵物渡輪去西九，等我探索下甲板同埋聞下陣海水味先。成功登船，船艙非常之闊落，棕紅色嘅座椅好優雅。睇下海景先，唔使20分鐘，我哋就到啦。西九文化區，我哋嚟啦！園區大到行唔晒，有好多我中意嘅大草皮，興奮到我就嚟搖斷尾啦。Hello， 小朋友，一齊玩啦！海旁散步就梗係要影相打卡啦。睇嚟今日又要霸佔主人嘅相簿啦。踩招牌，笑容送上。Lunch time！ 寵物友善餐廳，點少得一齊開餐？希望再多啲餐廳歡迎我哋寵物。唔知下一站主人帶我去邊呢？